嚟到呢間5房6廁喺穆吉塔隔離嘅 Pool Villa 啦。咁佢係可以行去啡粉好近嘅啫。佢哋嚟啦。好，咁我哋呢間係5房6廁嘅 Pool Villa，位置喺穆吉塔嘅隔離，同埋喺中天可以行去啡粉嘅。咁因為今日冇人 check in，咁我就可以慢慢行啦。咁呢個上滑梯，咁其實佢平時都會有人清潔嘅，但係因為今日落雨咧，所以咧就係啦，有少少。咁如果你哋入嚟住之前，佢都會清潔一次俾你哋先嘅。咁呢個係個泳池，出邊有張台。咁我哋入第一間房先，因為有2間房就會喺出邊呢度嘅。咁呢一間咧都算幾多床嘅。嗱，呢度係第一間房。有1張單人床，1張雙人床。咁我唔開燈啦，因為業主特登過嚟開門俾我哋。咁跟住呢個就係自己嘅套廁啦，風筒啦。呢個係喺地下嘅第1間房。好，咁地下有2間房嘅，呢一間就係地下嘅第2間房，佢都係有2張床。1張單人床，1張雙人床，都會有自己嘅套廁，有個小小嘅梳妝台啦。好，咁呢一間呢，你就唔使擔，因為呢間係真係啱啱新開嘅啫。咁係佢有拖鞋啦、燒烤爐啦、冰桶啦，同埋呢度有個位，如果唔落雨嘅時候坐喺度，應該都幾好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先。咁佢廚房就分咗2個，有個大雪櫃啦。咁呢度入邊呢個就有4個爐頭嘅電磁爐、微波爐，乜嘢都會有噶啦。咁出邊再會有個 gas 爐嘅，咁煮嘢食就好方便。呢度仲有個洗衣機添，仲有嗰個 folding 嗰個 buffet 嗰個。好，佢好似上咗去。跟住呢個就係波台喺側邊呢度啦，梳化都 OK。你睇下，佢仲有啲小玩具添。嗱，呢個咧轉飲酒嗰啲啦。卡拉 OK 呢個好似好勁咁喎，仲有嗰個 party 燈。好，呢個就係飯台，佢仲好細心咁有張小朋友嘅凳，幫我1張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。樓上呢就會有3間房嘅，咁佢都係每一間房，我頭先經過上去都係每一間房有2張床，所以佢都幾多床嘅。阿業主喺度行緊。好，我哋而家入樓上嘅第1間房先。樓上嘅第1間房有1張單人床，1張雙人床，有電視機，自己嘅套廁。有個小小嘅梳妝台，跟住係樓上嘅第2間房。咁佢其實佢好多擺設嘅，即係佢呢間好多，佢特登擺咗好多擺設喺度，所以我覺得佢係幾有心。呢個1張雙人床，1張單人床嘅都係有自己嘅套廁。咁呢個仲有個好型嘅黑色浴缸。好，咁我而家又行去前面先。咁呢度咧，嗱，其實一條走廊，佢又擺少少台凳喺度啊，有呢個凳喺度啊，幾正。咁呢個係樓上嘅 last 1間房啦，係有2張雙人床，1張 queen size，1張 king size，都係有自己嘅套廁啦，同埋有個梳妝台嘅。好啦，呢度有個露台可以望下。咁咧，之前咧都有人租過嘅，咁佢擺咗上網，但我哋又唔敢攞啲相嚟用喎。咁係一個泰國嘅車隊都嚟租過嘅。如果你有興趣睇下，你可以靜雞雞 send message 俾我，我可以 send 俾你睇。咁我而家落去影下樓下嗰個泳池之後咧，咁又睇下聽日後日或者大後日睇下要去睇邊間 villa 啦。等我一陣啦，因為今日唔趕時間，行得好慢。
好，嗱，我出嚟兜多個圈。嗱，你睇下，好靚噶。嗱，呢個就係業主哥哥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過2日再見啦，拜拜。